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空仔啊！大家應該都幾認識呢個遊戲㗎啦。呢個遊戲呢係笑波子呢就玩過嘅《Sim 嘅小雞》系列啦。而我睇咗佢啲片就覺得幾好玩，所以拍俾觀眾睇啦。係笑波子係玩電腦版嘅，因為我喺電腦版試過單呢，因為我儲存量不足啦，所以就刪咗幾個遊戲呢都係 down 唔到，所以就喺手機度俾大家睇下啦。係啦，唔係應該係咁先啦。呢個遊戲呢係含有少少粗口成分嘅，不過粗口成分唔係我講嘅，而係呢，我哋只要喺呢一度呢寫啲字呢，撳發送出去呢，呢隻小雞雞呢就會自己同我傾下偈噶啦。好啦，我哋開始啦。寫個最基本嘅字。Hi，Hello。嗱，各位觀眾，呢度有個紅色燈嘅。如果佢講咗啲咩粗口啊、色情嘅內容呢，你就可以撳呢啲乜乜，然之後你就可以撳檢舉噶啦，跟住佢就會自己熄咗佢噶啦。我哋開始，我哋開始今日嘅旅程啦。寫咩好呢？香港啦，人傑地靈。香港人傑地靈，係喎，睇下我嘅名係點先。佢會講啲乜嘢呢？空仔，呢個係咪鬧緊我？粗口嚟㗎？算啦，打咩字好呢？打下 YouTube 先。YouTuber，Smosh，睇大 J 會點先？大 J，我知道我有好受歡迎嘅 YouTuber。原來大 J 就有一個好受歡迎嘅 YouTuber。最近你玩什麼遊戲？我玩咩遊戲啊？我玩 Minecraft 啦。Minecraft， 這是很有意思，嘗試一下。呢個咩嚟？我唔想 down。睇下笑波子先，睇下佢會講啲咩出嚟。笑波子，笑波子係佢老公。笑死我！再打一次先。好笑啲遊戲。笑波子係咩呢？失敗請嘗試。今日打 TD 進嚟試下。TD 進點呢？TD 進跳樓！你竟然侮辱我嘅偶像！錯啫。你居然冇個偶像，你會死咯嘛？跟住寫咩好呢？寫邊個好呢？劉德華啦，睇下佢會講乜嘢？劉德華邊個得啊？係咪呢？各位觀眾，劉德華覺得係咪呢個得啊？應該唔係呢個得，呢個得。佢寫錯，啱喎，亂寫錯字，勁嘅。德華型到爆！I don't think so。I don't think so。咩 K 吉他咩嘅？今次打邊個好呢？打邊個 YouTuber 嘅名落去好呢？大 J 咩 YouTuber 呢？阿奕啦，好唔好？阿奕阿奕，阿奕，
阿瑩，你嘅男神？你是女的嗎？乜男神？咁咪即係你係女㗎啦，應該。你是女。係咪 WiFi 唔穩定？唔係好穩定啊。再 send 一次先。打返佢個名會點名唔知 SIMI。嘿，閃，我是最可愛的小雞，是你嗎？我哋寫咩好呢？寫下三國啦，我哋。三國。殺，三國殺。寫咩好呢？澳門啦。澳門寫錯字。寫錯字。澳門。澳門好路啊，咩意思啊？我條好路。打返你個名落去先，小雞雞。寫錯字。小雞雞。話自己好可愛。寫咩好呢？試下再打隻小波子先。小波子好靚仔，我唔覺咯。試下One Lock啦。係咪咁串？好似咁串One Lock。你唔識呢個One Lock㗎？咁算啦。地球啊！睇下佢會講啲咩？我們身處的行星會唔會係咁呢？地球生病了，為環保出一分力。咁嘅，為環保出一分力。做乜嘢啊？可唔可以 copy？可唔可以寫多次？算啦，你寫佛陀啦，今次。佛陀，如果佢呢隻雞仔講啲咩得罪你，就唔好怪我啦嚇。普度眾生，你都做咗啲善事積下得啦。好聰明？咩意思啊？Minecraft 先。It is an exciting sandbox game. Yes. So you see me every day. No. But錢不懂的話，我哋
YouTube YouTube 大 J 啊，再打多次先。大 J No One YouTuber 嚇？乜大 J 係第一個訂閱人數最多嘅 YouTuber 嚟嘅咩？英國紳士牌係喎 gentleman 喎真係。London 點算唔記咗 London 啊！寫咩好呢？寫小豬先，小豬攞啲台小豬嚟，小豬點呢？原來小豬係超可愛嘅亞洲舞喎！啊乜？原來小豬跳舞我真係唔知。功夫熊貓，係喎。近期依家上緊，係近期依家上緊熊貓3，幾好睇。我未得閒去睇。哎呀！寫漏字。功夫熊貓，去。阿寶超靚仔，寫 Mickey Mouse 先 MICKEYMOUSE。過街老鼠最鍾意叫唔着褲嘅老鴨。過街老鼠。Hong Kong The city is dying。係喎，啲復活節打 Easter 先。Easter 復活節。The apple of my eyes。Apple 啊。An apple a day。相信各位觀眾都知我寫乜嘢㗎啦。Keep the daughter away。係咪咁啊？Keep the daughter away。An apple a day keep the daughter away。Normal is red, but some of them green. Yes， 聽明過。你喜歡吃什麼？有很多。例如咩？忘了。李真健唔係李真咩？例如咩？忘了。李真冇記性。你真冇記性。你真冇記性。我冇耳仔㗎，但係我有腦。Sorry。改啲字，走開。該。Good A。好彈。咩好呢？
寫小亨利先。小亨利呢？係喎，啱喎，係喎，小亨利真係神射手喎，因為之前小亨利呢，喺同我呢嗰集 YouTube 呢，射啊射四七八呢嗰集戰術高超，唔錯。跟住到，不如寫下我哋班同學嘅名啊，例如識叫嘛？我驚阿師睇呢條片呢，返學鬧我。羅樂兒，姐係唔愛我啦，祝你幸福。係咩啊？係咩啊？明。係咩呢？仲有啲咩可以寫呢？一時間諗起咁多。佔中啊！佔中，風雨中抱緊自由。應該對。對。Fish 魚。Cutest lady in the world。XD。Boy and girl. Girl. 睇下龜波氣功先。我唔記得點寫，好似咁樣寫，唔記得咗。咁樣寫。龜波氣，咁呢個氣唔俾呢個氣。龜波氣功，下咩啊！我死啦！特下放過我啦！孫悟空在此，孫悟空想用元氣彈突爆你，就小雞雞。孫悟空，佢自老婆。玉帝呢？玉帝點唔知？玉帝龍王嫁女。唐僧。我哋呢排教唐僧生得白骨精。唐僧。都好食咩？仲有咩呢？咩好呢？錢啊！錢啊！你可以匯款給我嗎？我現在急需一筆錢，我明天還給你。睇嚟我哋要開始玩嘢啦。係咪呢個戶口啊？係咪呢個銀行戶口個戶字？各位觀眾，我而家打住先。如果有錯字嘅，如果個戶字呢有錯字嘅話，你哋就喺下面留言啦，係冇？唔該晒。你知銀行戶口？去吹吧。係咪 Citibank？Citibank。英文啊？英文係咩英文？英文有失敗嘅，我求其打幾個字先。CAT cat。Michael 啊？係咪 Michael 啊？黑子，嗰位籃球仁兄係咪呢個字？
黑子，你食小黃奶的。哇，好多好多啊，好多啊！等我寫多次小波子先。小波子咩意思啊？波子，波子，好兄弟。公仔咩意思啊？唔係。1、2、3，1、2、3。迪士尼。迪士尼好多暑期工，仲有成42蚊一個鐘。急口令。睇下溫泉先。溫泉。我溫馨阿媽成日拎啲魔術奶係咁懶係勁咁。要未啊？邪惡的魚。唔要。我飲乜清水？失敗嘅。我有問題。有問題嘅。蛋。B。蛋 B 未啊？小米住我的老公。見你係小雞雞咁，我就大雞雞啊！羨慕妒忌恨。我是什麼？你係男定女㗎？嚇？你是男？你是男定女？你是女的？真的嗎？
真的嗎？當然是真的。約佢出街食飯。別找我，找你家新抱吧。我可以答咩？唉，算啦，既然係咁，我哋唯有分開兩集拍啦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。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